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當72，今日嚟教大家嚟分享一個南乳罩雞肉啊，南乳罩雞翼有9隻雞翼，咁樣我哋就雞蛋啦、麵豉醬啦、南乳啦、豉油啦、呢個蠔油啦、麻油啦、胡椒粉啦、糖、味精、鹽，呢度有準備呢個係薑蓉，呢個就係蒜蓉，攞嚟中或者攞嚟切一粒粒。雞翼呢，就我哋係咁樣切，啱啱好呢度有一個棘嘅，睇到冇？啱好一個棘嘅，咁喺棘呢度切呢就好容易切㗎啦，咁樣啫咯。戒兩刀又得，呢度呢千差戒下去，炒嘅時候容易熟啲。OK， 而家我哋就嚟校味啦，放一粒雞蛋啦，醃一醃佢啦，呢個雞蛋，我哋呢度醃一醃佢。OK， 然後我哋就調醬汁啦，而家薑蓉、蒜蓉擠晒落去咯，麵豉醬啦。OK， 大概擠咁多，南乳就擠一嚿、兩嚿。南乳罩雞啊嘛，啱冇？擠兩嚿，擠啲汁落去。呢個蠔油大概都係麻油，呢個係麻油，豉油少少咯，有帶鹹味咗，我睇係都係少少啫啦，鹽啊，糖就1羹半啦，呢個就係胡椒粉，呢個就係靈魂啦，佢嘅靈魂五香粉呢個。南乳罩雞啊、南乳罩豬肉啊，都係一樣一定係五香粉要大概啦，加啦。OK， 放少少水，攪勻佢，跟住又落紹興酒啦，落呢個紹興酒、花雕酒啦叫做大概係落1蓋啦。咁我哋就攪勻佢啦。呢個南乳呢，佢冇咁紅。有啲南乳呢好紅嘅，然後我哋嘅雞就可以擠落去啦，咁就放嚟大盤呢度撈啦。醃咗呢個味啦，然後我哋就再放薯粉，呢個係包粟粉呢個係包粟粉，放1、2、2羹，然後再撈。OK， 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呢個最少都要半個鐘1個鐘啦，正好食啲啦。如果你係講擠落雪櫃嘅，打硬佢，你幾時都得，1個禮拜、1個月都得。拎出嚟走雪，然後呢就上粉炸，或者就唔愛上咁多粉炸，你中意咯，就咁咯。咁樣就完成咗啦。OK， 呢個就係南乳罩雞翼。大家好，咁我呢個雞翼呢，我就已經係今朝就10點已經係醃到而家啦，用手嚟啦，冇變啦，黐粉㗎啦，即係黐粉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罩㗎啦喎。你睇嘅油鑊咁樣呢，就係已經紅咗㗎啦。3，先罩呢個髀先翼髀肉嗰度。4、9 ，OK， 先罩呢個肉嘅先 ，OK， 呢個就罩咗2分鐘，咁我就拎上嚟一下先等油紅啲，我再擠多擺落去，因為我哋家庭式嘅火呢夠大如果唔係佢唔脆嘅 ，OK， 我哋再擠翻落去，咁我呢次睇又唔同啦，滾啲啦，再罩啦，再罩多3到4分鐘啦 ，OK， 咁個顏色啦，得啦可以啦，上鑊啦。然後我哋而家就再罩雞翼啦，雞翼又係撈一撈佢先，因為嗰啲汁好香好啦，擠雞翼啦。頭先我就罩咗6分鐘啦，嗰個雞翼髀。我哋排咗呢個先，雞翼髀好似搏星咁呢個搏星切筋英文叫搏星打搏星嘅搏星
真係好大隻啊！呢隻雞翼，咁等陣我哋雞翼就放上去啦，呢個脆脆地嘅，好嘥啦。4分鐘咗啦，雞翼可以啦。雞翼髀就6分鐘，雞翼咧就較4分鐘就得啦，因為肉比較薄啲嘛，我哋先。得啦，而家我哋就排上去上高啊，靚唔靚啊？呢個係左邊嘅，呢個係右邊嘅，呢個係左邊嘅。OK， 就咁啦。好，大功告成。哇，香噴噴啊！南乳炸雞啊，喂！呢個係古式啊，40幾年前啊，我今年都5張出頭啦，嗬！即係講40年前喺吉隆坡學㗎啦，喺吉隆坡我嘅師傅教我嘅，咁我呢啲都係屬於係古式嘅南乳炸雞啊，送啤酒一流啊，正啊！記得點讚，然後 sharing、subscribe、分享，邊啲？多謝。